大家好，今日同屋企人嚟到一間香港5星級酒店，食咗個自助晚餐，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海鮮，同埋呢個自助餐仲要係米芝蓮韓籍主廚主理，有多款韓式嘅菜式。大家可以坐港鐵嚟到黃埔站，喺返 C 出口出站，上返嚟 C2 出口，轉返右手邊見到黃埔花園嗰隻船啊，行返前經過匯豐，再過馬路對面就係嘉利酒店。入返去酒店會有個扶手電梯，可以上返去酒店嘅大堂。喺酒店大堂右手邊會有個扶手電梯，沿住扶手電梯上返去3樓，就可以嚟返今日食自助餐呢間餐廳嘉利酒店大灣咖啡廳。大家可以喺返 KKday 買返酒店自助餐嘅優惠，最近有個8折優惠，自助晚餐嘅價錢係664蚊起，自助午餐平日403蚊，星期六日同埋公眾假期嘅自助午餐係565蚊。我會將優惠嘅連結放返喺置頂留言同埋影片資訊欄入邊，大家 click 返入去就可以訂購返酒店嘅自助餐優惠。今日我哋係食星期5嘅自助晚餐，同大家睇下有啲咩食。見到有啲凍盤海鮮，有龍蝦，有麵包蟹，見到有海蝦，見到啲海鮮個賣相都幾靚啊。同埋隔離仲有蜆，同埋仲有啲藍青口。另外刺身有三文魚、希靈魚、油甘魚、八爪魚同埋帶子，同埋依邊仲有啲拖羅嘅壽司，同埋下邊都有多款唔同嘅壽司可以選擇返，仲有啲韓式卷啊。隔離依一邊仲有啲沙律菜，同埋隔離有煙三文魚，同埋其他嘅前菜小食。隔離仲有個柚子筆記貝，同埋仲有雞煮鮑魚，同埋仲有好多韓式嘅泡菜前菜，同埋仲有韓式嘅部隊鍋，同埋仲有即切嘅燒牛肉。另外熱盤仲有大阪燒，同埋仲有個韓式燒漢堡扒。另外有個烤南瓜，有秋葵，同埋仲有個烤番薯。另外有卡波尼意粉，同埋仲有個魚柳，有個清酒煮蜆，同埋仲有個紅酒燒羊髀。呢一個係個韓式燒牛肋骨。另外呢邊仲有個韓式烤雞，同埋呢度仲有3款唔同嘅湯啊。見到熱盤嘅選擇都好豐富。另外仲有韓式炸雞，同埋仲有個海鮮炒烏冬。仲有個炸墨魚餅，同埋呢邊仲有啲其他嘅熱盤。另外呢邊仲有韓式嘅雞粥，同埋韓式鮑魚粥，同埋其他嘅配料。另外呢一邊仲有咖喱，仲有啲印度飯，同埋仲有啲印度薄餅啊。另外呢一邊仲有幾款嘅沙律菜，同埋仲有個即煮粉麵專區。見到有好多配料可以選擇返。另外隔離仲有啲其他嘅熱盤啊，有個黑椒金錢肚，同埋仲有茶碗蒸。另外仲有個韓式餃子，同埋仲有個桃膠木瓜燉奶啊！呢個自助餐仲包咗日式嘅清酒同埋韓式嘅米酒，啱晒鍾意飲酒嘅朋友啊！同埋仲有啲罐裝飲品，另外仲有生啤機啊，有個新多利嘅生啤，同埋呢一邊仲有啲果汁啊、咖啡，同埋仲有個即磨咖啡啊！另外仲有其他嘅茶類飲品。另外呢一邊仲有啲芝士，同埋隔離呢邊仲有啲 ham 啊，啲食物嘅款式都幾豐富啊。隔離呢一邊仲有啲麵包啊，
幾款唔同嘅麵包。另外呢邊甜品啊，連棉花糖都有啊。隔離仲有好多唔同嘅蛋糕。嗱，呢個甜品都好似好吸引啊！呢個甜品啊叫做香梨黑醋綠金寶啊。另外甜品櫃咧仲有多款嘅甜品啊。佢啲甜品咧全部細細嚿，方便咧大家可以試多唔同幾款啊。見到一個賣相都幾吸引啊！嗱，呢邊咧仲有即整嘅雞蛋仔啊，都有啲港式嘅風味元素，同埋隔離仲有芝士蛋糕。另外仲有幾款唔同口味嘅雪糕啊！佢哋嘅雪糕咧仲有香港嘅品牌嘅 Gelato 雪糕，同埋依邊咧仲有生果啊！另外依邊咧仲有幾款其他嘅甜品，甜品選擇都幾多。嘅職員咧每台都會預備咗啲韓式嘅泡菜、前菜，同埋仲有啲菜啊俾你包肉食啊！我咧拎咗好多唔同嘅海鮮啊，拎咗啲龍蝦、麵包蟹、蝦啊、青口，同埋拎咗咧刺身，拎咗啲雞煮鮑魚啊、沙律菜，同埋拎咗其他嘅熱盤啊，中意食海鮮嘅朋友咧啱晒啊！同埋每台仲有個韓式嘅烤五花肉，同埋仲有個韓式嘅牛肉啊！見到一個賣相都好吸引，可以都係包住啲生菜食啊！佢啲刺身咧質素都好好啊！呢個油甘魚咧食落去好鮮味，同埋個刺身啊仲要係厚切啊，夠晒鮮甜。另外呢啲三文魚啊個質素都幾好啊，都幾肥美。同埋仲拎咗啲帶子啊，呢個帶子都幾好。我拎咗啲清酒啊，同埋拎咗啲韓式嘅米酒。呢個雞煮鮑魚咧，佢調咗個味啊，食落去鹹鹹香香啊！呢個鮑魚都做得唔錯。佢啲龍蝦咧，差唔多隻隻都有膏啊，同埋啲龍蝦咧食落去幾鮮甜啊，食唔到啲雪氣味，唔似出邊咧有啲酒店咧好似擦紙膠嘅龍蝦。另外呢個麵包蟹啊，入邊咧都係爆晒膏喎。佢呢度呢啲海鮮個質素都好好啊，全部都起晒膏。另外呢啲蝦啊都幾肥美啊，呢個蝦啊都係幾肥美，同埋食落去好彈口。另外青口啊、蜆嗰啲就普普通通。呢款有刺筆記杯，食落去咧夠晒開胃啊！中意食龍蝦嘅朋友咧要懟多兩隻啊！佢個龍蝦咧個質素咧都幾好啊，食到龍蝦嘅鮮甜味啊！我咧用塊生菜啊包住個五花肉，呢個五花肉咧都幾香口啊！好啦，咁啱咧呢個時間啊有燉湯出爐啊！呢一款咧原來係個韓式嘅人參雞湯啊，入邊咧夠足料啊，夠晒濃味。另外我拎咗幾款嘅熱盤啊，拎咗個韓式烤雞，同埋拎咗個魚柳啊，呢個西京魚柳咧都幾香口啊。清晒啲熱盤咧，我食下啲甜品啊，拎咗幾款嘅甜品，佢甜品嘅質素都幾好。拎咗呢款咧芝士餅啊。佢啲甜品咧，每款都係細細嚿，方便大家咧試多幾款唔同嘅甜品。呢個泡芙啊，都係幾好食啊！同埋仲有港式嘅雞蛋仔啊，啱啱整起夠晒熱辣辣。食到尾咧，拎咗個港式 Gelato 雪糕，呢個咧係個芒果嘅口味。今日同屋企人食完嘉利酒店嘅自助餐。嘉利酒店係香格里拉集團旗下嘅酒店，感覺今次嘅自助餐咧都好高質。啲龍蝦啊，啲其他海鮮咧要俾個讚啊！同埋今次咧有個韓式嘅主題自助餐，試咗好多韓式嘅口味食品，感覺咧今次呢個自助餐咧質素都好好啊，屋企人都好滿意。大家咧都可以去試下。今日同大家睇到呢個先，中意嘅朋友俾翻個 like 我，訂翻個頻道啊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